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Jimmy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 Daly City， 睇一間完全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呢度就係車房，車房旁邊咧有條走廊咧係直接衝出去 backyard嘅。嗱，前面車房咧停兩部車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呢度咧就交通方便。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哇！一入嚟呢個咧就客廳，哇！你睇個客廳幾大幾闊咯，有個 sliding door 咧係出嚟呢個小嘅陽台嘅，就對住大街嘅。咁啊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個飯廳啦。好，先嚟睇睇房間先。佢個房間咧就係3房1.5廁，仲有好多 bonus room。嗱，先嚟睇下第一間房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咧有自己嘅入場衣櫃，呢個房間咧就對住大街嘅。夠晒闊落啦！啊，呢度啊陽光充足啊，停車方便啊！嗱，呢度有個衣櫃，過嚟呢邊咧睇下個洗手間先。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都有窗啊，都好大好闊落噶。過嚟睇下第二個房間先。呢個房間咧就對住個 backyard， 亦有入場衣櫃。嗱，呢度有隻門咧，係直接出去 backyard， 又係有2個窗。過嚟呢度咧，呢個房間咧有0.5個洗手間嘅。好，過嚟睇下第3個房間先。穿過嚟呢度咧就係第3個房間啦，一樣有入場衣櫃。呢個房間對出嚟咧就係佢個飯廳啦。嗱，先嚟睇下個飯廳先。哇！呢個飯廳好大好闊落㗎。嗱，飯廳過嚟呢度咧就開出去 backyard。先嚟睇埋個廚房先。啊，呢個開放式廚房，嗱有窗㗎。嗱，過嚟廚房呢度咧就係佢個車房啦。啊，呢個車房都好大。嗱，門口停2部車就得。嗱，呢個車房停多1部車都冇問題嘅。車房呢度咧，仲有隻門，啱啱正門入嚟咧，右手邊咧係可以有條走廊咧，直接出去 backyard嘅，又可以有呢個門咧入翻嚟車房。好，跟我出嚟 backyard睇下先。嗱，出到嚟呢一個位置咧，仲有2個 bonus room。嗱，呢個房對住個 backyard，一樣有窗㗎，都好大下㗎。嗱，過嚟呢邊咧又有個 bonus room， 哇，一樣有窗。好，出嚟 backyard睇下先。哇，你睇你個 backyard幾大幾闊落。係咪好大咧？哇！仲有無限嘅發展空間。呢間屋嘅好處咧就係兩面單邊都係唔黐屋嘅。嗱，過翻過嚟睇下，嗱嗰邊咧又係有條走廊，可以通翻出去正門嗰度。嗱，過嚟呢度咧，除咗成間屋之外，後邊啤喺度咧，仲有個 bonus room。哇！你睇幾大？哇！係咪好靚咧？記住買屋一定要揾Jimmy哥啊！